我想同大家介紹今個星期嘅主角 Linda。我有幾個身份嘅，咁一個就係末期乳癌嘅同埋甲狀腺癌嘅病患者啦。咁我諗都多出邊嘅人報道 Linda 嘅小故事咁樣，多數以寄養家庭啦，或者幫 SEN 嘅青年人啦，好少會報道就係我以過來人嘅身份去幫我哋班病患者嘅。我希望用煮嘢食咧，同佢一齊陪伴佢哋去度過呢個艱難嘅時候咯。Linda 真係一個好偉大嘅媽媽，佢係一個寄養家庭嘅媽媽，佢打開咗自己屋企嘅大門，照顧過好多缺乏家庭溫潤嘅小朋友。要照顧佢哋，真係需要好多嘅 love and patience。但係 Linda 一直默默去做，從來唔求回報。為咗多謝好似 Linda 咁有愛心嘅香港人，我同 Amanda 決定咗帶住呢份感動出發。Yes， 我哋要揾日本東北最好嘅美食翻嚟，親手俾 Linda 一個 surprise。今次有一個好特別嘅任務，就係要幫 Linda 煮一餐飯俾佢嘅好朋友，送上我哋嘅心意。靚靚，係開門啦！好啦，慶玲你好啊！好開心見到你啊！係啊，我今日嚟煮嘢你食喎。咁食啲乜嘢啊？我介紹咗兩個朋友你識先啊！你好你好，誒，仲有國際巨星，打嚿飯今日。我唔係歡迎兩位。今日煮一個好健康嘅粥俾你食㗎。係啊好啊喂，我而家入廚房幫手喎。我唔使煮嘢啦。我哋都幫手嘅。我哋都幫手。好啊，多謝啊，多謝啊。咩我哋倒晒落去啦。我哋就嗰個水啦。白色嘅蝦餅咁樣嘅嘢。係啊，我呢個叫魚肚啊。魚肚。係啊會整咩㗎？好似好補咁樣喎。有營養。哦。比食魚肉更加有營養嘅，同埋呢個好容易消化。如果你食花膠咧，佢係更加好。但係如果係病人咧，或者我哋唔係普通人去食咧，佢就冇咁容易消化。咁 Linda 咧點解會有時咧會上到你呢度咧，會幫佢整飯我都煮飯？係無意中識到阿慶玲嘅，咁啊慶玲就佢覺得佢需要多啲人愛護啦，咁啊煮嘢食係一個開心嘅事情咯。不如你傾偈都講唔到咁多嘢啊，不如我哋釋放咗自己係由食嘢開始啦。但係咧，我覺得你好忙喎，你做寄養家庭啦，仲有你就義賣嘅活動啦，仲有呢個身份會 take care 嗰啲病人啦。係。點解開始想做呢個？我諗自己安排時間嘅啫。有時我出咗嚟，我老公或者屋企人幫手睇我屋企個寄養個 BB 啦。咁啊嚟到呢一度幫病人咧，其實係一個好貼心嘅幫到佢嘅。我明白。咁啊去做派物資啊，或者去做一啲 training 啊，即係 SEN 特別嘅教育嘅小朋友啦。其實我係全部都用媽媽個心情去諗嘅，去 take care 屋企個 baby 啦，嚟呢度幫我哋個病友啦，或者去幫呢一啲 SEN 嘅青年人啦。你幾時需要一個人幫你啦？你可以 call 我攞嚟幫你。好啊，我又識咗一個幫手啦，兩個唔係一個啊，識得兩個幫手啊。Amanda 嘅甜品好好味㗎，佢嘅料理咧整出嚟嘅料理咧好溫馨、好 sweet 嘅感覺。所以咧，你遲啲咧有需要咩嘢幫手啦？你知人哋有多一個人可以幫你。好啊，好啊。
嗰個賣相好捉緊食咗嘅感覺。係好啊，食多啲啊！唔該 Amanda，唔該啊，國際巨星。多謝 Henning 啊！平時唔係咁多人會突然之間入係啊，到嚟。今日我屋企好熱鬧啊，真係第一次咁多人。咁你哋係點樣識嘅？係大家都係我有癌症，但係 recovery 咗之後就通過另一個機構，佢就認識咗一個交響樂團嗰陣時就認識佢，互相介紹大家都叫 Linda，好親切。咁就係啊，更加會留電話啊乜嘢嗰啲。我聽過咧 Henning 咧係以前唔係好擅長同人哋溝通嘅嘛。咁啱認識嘅時候點樣咧？係你佢俾你嘅感覺係我因為抑鬱症就變咗係唔想同人講嘢，又唔想出街，冇動力。Linda 嗰啲好親切咯，即係佢會主動，我會覺得係好親切，咁我會同佢講嘢咯。開始你想佢屋企煮飯啊，俾佢煮飯食啊嗰個。我哋近排係多咗聯絡嘅，因為我哋已經入學校做一啲課程啦。因為知道咧，阿慶玲咧佢畫畫咧好有天分嘅，佢係冇去學過嘅，但係佢係攞到獎嘅。佢嗰時 send 俾我睇話，我由江太我又攞到獎。係啊，呢個果然啊，嗰個呢個台面都係全部佢個作品嚟㗎，真係好全部都係靚。佢㗎。你踩嗰啲花咧，踩得好靚咯。咁曾經你究竟有咩事令到你係唔開心？我係一個鑽石買手，我喺 CIA 係畢業嘅，所以我係有專業嗰個證書，所以就要成日去飛咁處理嗰啲都係好大單嘅生意，咁我就壓力啦，跟住就整到自己病。咁屋企人我媽媽又年紀大啦，又開始病，咁自己就發現自己有癌症嘅，跟住個壓力我根本就唔識處理咁多壓力，咁已經變咗抑鬱症。遇到公太係派一個天使俾我啦，咁係即係生命影響生命。我睇到佢嘅故事，其實佢係好好嘅即係行出嚟介紹，你哋有通過傳媒去講佢嘅故事。咁我就俾咗一個好似 example 我啦，我自己都要做，加上佢嘅鼓勵。但係佢知道揾到一個明白我嘅人係好，我覺得係我自己嘅幸運。仲有佢更加俾我一次好印象，就係最近我係電話唔見咗啦。佢一個作為一個陌生人，佢揾唔到我，即刻就嚟我屋企帶住我另外一個朋友打幾百字都佢唔聽，係啊，熄咗個電話幾日揾唔到佢喎，冇理由。咁人哋會好擔心。我而家知道係我呢個世界係有人愛我嘅，我死咗之後會有人傷心，所以我更加嗰個要自己努力去生命啊，將自己俾多啲自己正能量，然後就學佢將正能量咧，所以同佢整好多嗰啲去小學教啊，將我嘅專長經歷用通過藝術畫畫呢樣嘢話俾啲幫到啲朋友。Linda，我而家就係聽你講啦，就 there's one thing 我可以明白嘅，就係煮嘢好似 your love language，you know your way of 表達你嘅愛啊。好似我次次煮嘢，我覺得我最開心嘅時候就係睇大家食嘢。你可唔可以解釋俾我聽，你煮嘢嘅時候啦個感受同埋呢個 connection？ 其實我同你個諗法都一樣嘅。我煮嘢或者準備嘢食嗰時啊，我個 focus 一定係諗緊我今日係幫緊邊個人，或者煮嘢俾邊個人食㗎。點解用煮嘢食咧？因為食嘢係令人哋開心嘅，食咗你啲嘢，佢個心情或者身體亦都係有幫助嘅。呢個就係我最大嘅收穫啦。呢個就係對我嚟講。Linda， 你嘅 energy is 好 positive 咁樣，you know 佢嘅 spirit。咁下次輪到我哋啦，輪到你煮飯嘅時候係會諗翻佢啊嘛，諗翻嗰啲隊長啊嘛。咁我哋都煮菜嘅時候都會諗翻咧 Linda。輪到我享受咯喎，下次我中意食嘢啊！好啊！多謝晒 Amanda，多謝你嘅咖啡。係啊，啱啱 Linda 煲咗咖啡俾我哋飲。
非常之香。佢又講俾我聽嗰啲 notes sour cherries everything. Thank you so much. You're welcome. 係啊，我想送翻幅畫俾你，因為你好靚，多謝你嚟探我哋。好 Thank you so much. You really made my day. Thank you so much. You 有冇鑽石？鑽石唔用嘅鑽石，我覺得對你嚟講呢個，走㗎啦，佢唔理你啦。我覺得鑽石對佢嚟講已經冇啊！呢個入邊有鑽石。 Yes。哇！我想又有喎！哇！呢啲對你嚟講已經好俗世嘅嘢，係啊，好寶貴㗎啦。不過好假嘅嘢嚟。假嘅嘢。俾翻你一樣嘢。OK。係。你轉一轉。哇！潛在價值1億港幣。係啊！哇，好靚仔啊，唔知點講啊！